我想回應翻咧，琴晚咧，你哋臨閂咪嘅時候咧，咁就話即係你位其中位主持咧，就話喺如果想見僵屍咧，就去平山竹林啦咁樣嘅。咁講，因為有朋友就 ICQ 嚟，係咯，提供過呢個地方咁樣。嚇，咁我想講翻咧兩樣嘢啦。咁第一樣咧就係話咁其實咁我以前咧就我諗都有7-8年前咗緊啦。咁我喺嗰度住過㗎，即係講平山竹林嗰度咧。咁我聽過咧就我自己未見過咯，但係我即係聽個朋友講，咁喺我喺度住嘅再前多幾年㗎啦，已經即係可能或者前搭後可能都10年8年㗎啦，10年或者以上。咁就話咧有一晚咧佢哋去燒嘢食啦，咁啊燒到好夜啦。即係亞灣可能係2-3點啊咁樣，咁佢哋自己揸車，咁佢哋成班咧都係住喺嗰條村度嘅。咁跟住咧就揸架車翻去嘅時候咧，經過竹林咧，咁揸車嗰個咧佢就望到倒後鏡咧，就即係見到有啲嘢喺後面咁樣啦。咁佢即係佢跟住望真啲，佢見到咧係點樣講咧？其實係一個人嘅物體咯，嚇！但係咧佢咧就佢唔係跳，但係佢又唔係話行㗎喎。點樣啊？係飄嘅。可以咁講啦，飄，但係咧佢飄得即係好似嗱，好似個蝙蝠咁樣咧，咁飛咁樣嘅。咁但係咧問題咧，佢就好大咯，係一個人咁樣好大個人咁大。咁跟住點啊？即係有冇話越跳越快過你架車添啊？咁跟住佢呢個時候咧，其實佢都好驚㗎，但係佢咧就都。即係問一問側邊嗰啲朋友咯，你見唔見到啊咁樣？咁佢哋咧都話見到啊咁樣喎，即係唔係喺個見到咯？跟住咧佢話咧直頭咧跟住嗰個即係佢話咧係僵屍嚟嘅，佢講出嚟就係話。佢點形容先？佢話咧係佢見唔到佢話好兩隻好長嘅牙啦，但係佢見到佢咧就係一個即係好似人哋好西式嗰啲僵屍咁咧，係一個人形，但係咧佢咧就有件斗篷咁樣嘅物嗰啲啦嚇，咁樣咧佢就即係直頭係飛咗，即係飛過晒佢架車，跟住之後即係飛過咗佢架車咁樣咯。咁即係我想講翻就係話，唔知邊一位即係話ICQ 嗰度回應呢一樣嘢，即係想知道睇下啱你會唔會再有人翻嚟補充翻，同埋咧仲有咧，其實呢一笪地方咧，我喺度住嘅時間咧係好即係。聽啲即係喺度住嘅村民講咧，都話係都幾多嗰啲嘅，因為咧佢喺呢個竹林咧對落咧就有一塊空地嘅，咁我諗可能或者而家已經唔知做咗咩其他用途啦。咁但係咧以前咧係專門咧就人哋有人即係過咗身咧，就喺嗰度咧就即係啲村嗰啲通常都係喺翻條村嗰度嚟翻啦嚇，唔係裝啊，係嗰啲叫咩點樣擺喺嗰啲寺院嗰度咁樣啊，守嘢嗰啲咧喺度嗰啲啊，擺條屍喺度嘅，淨係擺埋條屍我就唔知，但係就知道咧，即係我喺度住嘅時間咧。間唔中咧就會有人喺度打齋㗎啦，喺嗰個空地度。即係好似睇啲魚場面擺喺祠堂嗰度，跟然後佢哋屋企人喺度睇嘅守嘢啊。佢唔係祠堂嚟嘅，直頭一笪空地嚟嘅。擺空地咋？係啊，一笪空地咁樣咯。咁但係就有啲竹圍住咁樣咯。咁亦都聽過話咧，即係嗰度咧曾經喺竹林嗰度咧有個阿婆咧話喺度吊頸咁死咗嘅。咁跟住咧之後咧又即係有啲人又話見到啊夜晚啊會見到個阿婆啊坐咗，因為啱啱嗰棵樹即係人哋話就嗰棵樹啦。咁樣嗰棵樹下面有個石頭嘅，就見到即係好多人都話見過有個阿婆咁坐咗喺度咯。但係而家咧，而家知唔知咩情況啊？而家嗰度因為我咧都搬開咗都幾年啦，咁但係即係點樣實際情況咧，我就唔知點咯。咁其實你近期咧，我啲都曾經翻過去有啲事咁樣，但係咧就其實都冇乜分別咯。同埋話有其中有一件事咧，亦都係咯，有我朋友嘅，咁佢咧就係有陰陽眼嘅，成日見到嘅。咁佢話有一次咧，咁翻屋企啦，咁經過竹林，咁跟住去到竹林盡頭咧，其實就已經係啲即係佢兩邊咧就一邊係竹林，一邊又有個公園仔，但係都其實都好幽靜嘅，真係講真。咁跟住咧去到盡頭咧，跟住就到即係啲人嘅民居嗰啲咁樣嘅。咁佢話咧佢落車喺個民居，即係嗰度係已經架車唔可以再入噶啦嘛。喺落車嘅時候咧，喺落車佢話見到有個女人咧，就得半身嘅，即係得上半身。咁咧就即係睇得好清楚係一個女人嚟嘅。咁咧同埋話佢咧係即係好幽怨個樣咯。佢話佢即係雖然佢係習慣咗見呢啲嘢，但係佢見到佢嗰種咧係好驚，佢即刻飆翻屋企咯。咁仲有一樣嘢咧，我想回應嘅咧就係其實。頭先啦，或者係之前咧，你哋咪講嗰間達德學校嘅達德小學，冇錯，其實根本就係同一條村，喺嗰度嚟㗎。係啊，即係其實嗱，
佢嗱一個入口啦，其實簡單講句咧，佢係好似個 Y 字咁咯，就分叉開去咯，一邊就係竹林啦，一邊就係達德小學。如果達德小學嗰度咧，應該嗰條咧，即係我唔知村內人我唔知清唔清楚，但係喺度住人咧都知咧，嗰條咧就叫做南北路，即係我哋叫南北路。咁嗰度咧就其實係都就更加陰森咯，因為佢一邊咧佢真係山啊，跟住有好多啲金塔啊嗰啲，喺一邊係學校，咁沿路都係其實好空曠嘅，咁就好疏落咯，有啲人喺度住好疏落，咁都聽過咧，即係話曾經即係有個朋友又咁同我講啦，即係話又係揸車翻去嗰陣，其實我諗應該都差唔多天光咁上下，即係5點零咁咯。係咁咧揸車翻去咧，佢話一路翻去，其實佢即係住喺度住嘅又係，咁即係揸架車揸極都翻唔到去嗰度啊！氹氹圈咁咯喎嚇，即係氹氹圈咁咯喎。係啊，佢話其實咧。持續咗都差唔多成個鐘頭咯，咁到真係天光啦先翻到去嗰笪目的地咯，因為佢嗰度咧，即係我頭先講過咧，其實同一條村係一個 Y 字，咁佢哋嗱，譬如你當一個 Y 字，跟住兩邊盡頭咧個 Y 嗰兩點咧，就其實係中間嗰度咧係已經係人住，即係唔係即係啲村民喺度住咯，行路咧就絕對可以咧兜一個圈咁行翻出嚟，但係車就唔到嘅，咁所以佢去到盡頭咧，即係話佢都要成個鐘頭到咧先翻到去咯，但係佢話其實。應該係冇乜可能咯，因為嗰度 one way 噶嘛。同埋佢喺度住係一定識嗰啲路噶嘛。好熟嘅，即係其實佢就唔係驚呢啲嘅。咁佢話佢話不過嗰日佢話我都心寒啊，即係冇理由兜嚟兜去都翻唔到嘅咁樣咯。即係好似有啲嘢唔知係咪所謂嘅暗眼啊，真係嚇，即係睇唔到嘢咁樣算係。係咯，佢意思就係咁咯，跟住同埋都係其實。一路都係其實好多傳聞，即係呢啲咁樣，即係話好慢啊咁樣。但係我想問下你咧，咁嗰啲村民有冇話即係定時定候自己做一啲嘢，即係令到嗰度更加安心，大家住得啊？抑或其實都佢哋都唔會有咩影響嘅，即係好似間唔時你呢個朋友所講咁樣，即係只係睇唔到路啊之類。咁佢哋咧就冇特別話，即係有咩 feedback 咯，即係話整啲咩打齋嗰啲就冇咯。咁即係冇特別乜嘢㗎，但係不過咧就即係成日都聽人講㗎啦，即係有陣時我譬如有陣時夜翻嗰陣時有陣時夜少少翻去咧，咁我都係咁行，都係行翻去，即係其實都有啲心寒，但係即係 touch wood 咁我都冇見到咯。係咁，同埋亦都冇做虧心事呢樣嘢又唔使驚嘅，係咯，即係成日都咁講啊。不過你咁講就嗰區又有僵屍出現添啊，甚至乎啊。係啊，即係有人咁見過，咁我即係尋日 ICQ 即係上嚟嗰個咧就話咁見僵屍就去嗰度啦咁樣，即係佢好似講到好似實有咁，實有好勁咁嗰種，但係我就唔敢話佢 confirm 佢有幾犀利，但係我即係只不過我係話喺度住咁聽過啲咁嘅嘢，知道咗，即係因為係我朋友自己講翻俾我聽，即係佢哋呢班人咁樣見過咁嘅喺度住嘅咁而知道呢件事，即係有經驗喺度咯，即係上嚟回應下咯，究竟係之後或者之前有冇更加犀利啊？再見到僵屍我就唔清楚，睇下有冇人回應翻咯。或者真係有冇啲朋友即係村民啊喺嗰度真係見到好實在地嘅，即係冇話冇咁肯定嘅，咁大家可以嚟回應下。我講翻我自己咧，本身上一年咧近7月14嘅經歷，唔係直情係7月14嘅。係好。咁咧本身我自己咧就住屯門嘅。係。咁我嗰一晚咧就送女朋友翻屋企，咁我女朋友住屯門近海皮嗰邊嗰啲村啦。係。咁咧咁我送佢，因為嗰晚7月13晚嚟嘅，其實係。係。咁啊過咗凌晨12點啊，即係7月14㗎啦。咁未到嗰陣時11點3、4度，咁早啲翻屋企啦，驚啊！咁跟住之後咧，送完佢翻屋企之後咧，咁你啲屋村嗰啲咧落咗樓之後，有啲人咧係成條巷嗰度燒嗰啲街衣咧，咪一個一個桶，跟住有啲煙灰啊，有啲蠟燭咁嘅燒型咁樣。係。咁我一定要行過嗰條路咧，先去到的士站，都唔敢搭交通工具，一定要係的士快。咁跟住之後去行過嗰條巷嗰陣咧，我唔知踩到啲乜嘢，因為我你知我有手腳痕啊，唔理喺度唱歌又唱歌又行啦。係。咁一踩可能踩到啲香燭嗰啲，啪一聲。咁跟住咧，後邊有啲龍捲風捲起咗嗰啲煙。咁我知道自己瀨晒。喂，但係咪突然間嘅先嗰陣風？係突然間，係直情喺我後邊喺我背脊吹起，好寒。但係你企緊嗰陣時都係走廊㗎，唔應該有風扯到入嚟。唔係走廊，即係嗰啲係你行去的士站嗰條路啊。哦。係咯。有風吹起，哇，好寒，即係淨係龍捲風，你知有龍捲風代表有㗎啦。係我哋咁啊。咁啊唔驚啦，驚完之後嗱嗱聲行去的士站啦。係。咁去到的士站嗰陣咧，咁有2架的士嘅。咁第一架的士咧，見到望一望我，見到我唔載。唔載啊？唔載。咁你告佢啦。咁點告啫？夜晚嘛。咁跟住走啦，佢係開車走。
第二架的士咧截到嚟，咁我上咗車，我仲問佢，我話我點解前面嗰的士司機唔載啩？可能佢趕時間啩。哦。咁唔理啦，咁你坐的士梗係坐一邊咧，一個人，你唔會大自然咁坐嘅。咁我坐咗喺左手邊啦，左手邊上車。咁但係咧開架車咧，架的士咧開下啦，嗰的士司機係咁望到後鏡。做乜嘢啊？唔知，我就係知佢知逢燈衝燈啫。喂，但係你覺得佢望緊係咪即係到後鏡入面追佢一定點㗎？我覺得佢望緊到後鏡，我隔離有嘢。喂，唔係喎，嗱，有時咧我哋自己坐車咧，我都成日覺得有個司機望到後鏡，以為望咩？其實佢可能只係望佢後邊嘅。得閒無事望下㗎啫，有時。但係你唔會，咁你唔會衝燈啫。我揸車我都唔會衝燈。咪先，嗱，會唔會夜個頭佢諗住？即係快手少少先。第一11點幾12點到啦，嗰日都唔係好夜。咁第二，因為嗰條路肯定有快上，我知道㗎嘛。佢都夠膽衝燈。係照衝。直至到咧去到我條村附近嗰度啦。咁咧因為前面有兩架車頂住啊，咁焗住要停車。咁停低咗架車之後，佢仲係咁望喎。我都好驚，因為我唔敢望隔離。點解你問佢咧？點問？唔係，司機你望乜嘢咧？咁樣。其實我覺得你有權添啊，因為佢衝燈其實危害你嘅交通安全噶嘛。咁你有權問佢，喂，你做乜嘢衝燈啊？危險唔應該咁做噶喎。但係自己知自己事。你覺得係有啲嘢？我已經係身邊已經感覺到係坐喺度㗎啦。但係即係唔敢望自己。咁最得意就係因為我坐左手邊㗎嘛。咁有3個叫做我哋喺我生活中叫僆仔啦。係。咁啊踩單車經過條馬路側邊，望入架車裏邊。好少可咁樣㗎噃。唔知點解望入架車裏邊。佢係咪望你先？唔係望入架，我唔知係咪望我。但係我見到佢望入架車，係3個耷低頭嚟望。哎呦！好驚，我真係好驚，我飆晒汗㗎啦已經。咁跟住之後，咁我架車照開啦之後，咁去到我樓下，咁我俾錢啊嘛，係28個幾嘅跳表，即係新界的士平啲。咁啊，我俾咗一張20蚊，我話抄散紙，有司機話唔使啊，得由佢叫你走啊，係走，即刻走啦咁樣係嘛？好奇怪嘅真係，冇可能嗱，爭8蚊就冇可能㗎喎。喂，佢會唔會佢黑市揸車嘅？其實係我唔知啦，咁我俾咗20，因為我冇散紙袋或者褲，咁啊要抄，佢話唔使，你走啦咁嚇，係啦，由佢啦咁樣，咁跟住之後咁話我記得嗰晚你哋仲播緊恐怖熱線，佢仲聽緊嘅。係啊。佢會唔會有自己聽到嚇親自己啊？可能啦。咁最慘即係之後仲激。點樣？咁我行翻屋企啦。咁行翻屋企去到 lift 口嗰度，咁我自己就即係有4架 lift 㗎嘛，2架單數2架雙數，咁我係單數 lift 嘅。咁去到單數呢個，我都未撳開門，就係佢開咗門啦。係啦。咁啊，我覺得有時好正常嘅，啲 lift 可能神神地。係啊。咁你照入 lift，入到呢之後，咁我自己住9字樓。我打算撳9字樓嗰陣咧，9字樓個燈就着咗俾我啦。喂，唔係啩？嗱呢個，但係我已經走唔到。呢個就冇可能，因為我都試過，咪同 Evan 講過，翻屋企嗰陣時咧，個燈無端着咗咧，明明見到佢撳落去添，咁就冇可能。嗱，你仲要係即係咁多層樓，你好着唔着？係啦，仲自己嗰層。哇！呢個。喂，咁你當時點啊？喺個 lift 度？冇啊，佢啲閂埋咗門㗎啦。咁你即係要企定喺度啦，冇得走啦，係咪先？我企住中間，因為我知道咧，即係自己遇過以前係唔可以企埋牆㗎嘛。係，有人咁講過啦。但係最好對住個 lift 門咧，最貼個 lift 門，預備一開走。你唔好望後邊，邊個嗌你都唔好認。係啊。最好唱埋歌添。唔係，我就自己跌埋落南摩嚟頭。係。咁啊係啦，即係企住喺度唔敢喐，我真係唔敢，但係好驚。咁跟住咁我出 lift 啦，一出 lift 我係對住一條巷嘅。係。咁跟住之後我就唔係去嗰條巷，我就要轉彎，我就轉過左手邊，轉過左手邊直行。咁直行又係對住條巷嘅，即係4邊巷嗰啲咧，又係對住條巷嘅。咁我係要經過嗰條巷嘅門口，再轉多次左手邊先翻屋企。咁我一行去，即係我行去嗰個方向啦，我自己翻去屋企嗰個兜彎嗰個方向啦。咁我面對一條巷噶嘛，但係我未入嗰條巷，我要轉彎。我面對嗰條巷冇嘢嘅，完全係冇嘢嘅。嗰剎那係冇嘢啦 ，OK。係。嗰剎那冇嘢，行咗2-3步，我又踩到啲嘢，但係冇嘢個地下。又踩到啲嘢？又踩到啲嘢。感覺係咩嚟㗎？唔知，但係同我之前踩嘅一樣，聲音一模一樣。哦。一踩，哇！咩嘢嚟？一踩嗰條，我望住嗰條巷中間，中間係呈現，直情係現出嚟，由頭現到落腳，一個細路女，咁佢就喊，一路向我行過嚟，距離我3-4尺度啦。唔係嗱，會唔會有小朋友即係譬如屋企鬧佢咁掉佢出門口先？我好理智嘅，第一嗰條係巷中間，你話佢喺巷尾出嚟最多。係。第二，7月14晚係人都閂門啦。係。同埋你睇住係冇嘢㗎嘛，本來已經。冇嘢嘅，咁但係有血色嘅，全部有血色嘅，係。由頭唔係成個現出嘅，係由頭現，
哇由身現到落腳，慢慢行過嚟對住我喊。咁點啊？跟住你點算啊？你避開佢定係就咁照行？走啊！因為佢離我20尺啊嘛，但係我行多5尺到就可以轉彎噶啦。我扮見唔到身自己個人，係咁念，眯埋對眼係咁行。跟住走啦。係行到一急腳行翻屋企，跟住拍屋企門。跟住嗌佢開門，哇！好驚，真係好驚。係咯。喂，佢現形嗰個時間咧，需時幾耐咧？我見到起碼5秒。5秒就現晒出嚟啦。係咩？唔使5秒，1秒1-2秒裏邊現晒出嚟，但係我見到個實體係5秒。哇，其實幾多秒都夠噶啦。佢係慢慢現俾你睇嗰度啦，總之你睇晒成個過程，你已經夠驚㗎啦。佢最慘就係對住我行嚟行過，但係我企喺度咁會行到過嚟咁。但係你咧，你有冇話即係第二朝會唔會咁啱咁巧係即係知道咁啱嗰條村有啲咩其他嘅居民或者呢個小朋友係辛苦咗定點㗎？事後有因嘅。係乜嘢啊？咁原來咧咁我見到嗰個咧，咁我去踩日腳啦，第二日咁我哋要拜翻。咁踩日腳咧，原來我見到嗰個咧。就只係我唔喺度嘅妹妹啫。你真係有一個唔喺度妹妹㗎？係有嘅，咁係咪有個唔喺度妹妹？咁點解佢要出現咧？佢就幫我趕走我後邊嗰隻嘢。佢幫你㗎？係啦，即係後邊有一隻係跟住咗你。後邊有一隻係女性嘅跟住我。喂，但係你點知係就查日咁查翻嚟？就話佢出現係保護你啊？係佢出現係保護我。咁樣。初頭你仲驚咗佢添？係咁我唔知。咁呢個妹妹係咪係當時係夭折咗㗎？係。你都冇見過佢啊？即係話。冇見過佢。但係佢出現點解係喊嘅咧？又？咁可能佢冇攻擊性武器，唯一嘅嗰個武器用喊嚟嚇佢，係咯，即係親人保護你啦。其實如果咁講，但係你都驚嘅。咁係，因為你唔知啊嘛。但係你知唔知你點去惹上嗰個另外一個靈體咧？我知道，因為我踩到，我就係踩到嗰啲即係燒嗰啲嘢係嘛？佢食緊嘅。所以有時咧，如果你信嘅話咧，即係714就唔好行埋去，譬如執嘢啊，或者踢到啲嘢。必經之路啊嘛，唔係，但係小心啲咯，或者咁講啊，你行嘅時間咧，望多啲地下先咯，真盡量咯，唯有。但係你唔可以攬過啊嘛，即係你唔可以特登攬。唔係你兜圈走咯。係啊，得唔得啊？可唔可以有位啊？係咯。嗰條巷好窄，成地都係。其實踩到即係逼不得已同埋整定啦，我覺得好多嘢都係。咁啊係。要你嚟冇辦法。但係唔係啊？你查翻日腳又知道你自己嘅親人，如果你信嘅話，佢係嚟保佑你咯。信唔信？係咯，即係咁啊，即係保佑你又好似好彩咁樣咯。肯定信。喂，咁但係之後有冇即係對翻呢個即係妹妹咧做翻啲乜嘢咁樣啊？我有，咁梗係要燒翻俾佢，係咪啊？都應該嘅，如果係嘛？一定要嘅。OK，好啦，咁我仲想講多個，你有冇時間俾我？你快啲啊！1-2分鐘。OK，咁都係自己經歷嚟嘅。咁我都係半年前到啦。咁我同啲同事咧夜晚咧咁我去餐廳食飯。咁啊4個男仔去餐廳食飯。咁食飯嗰陣冇咩話題，咁啊講呢啲。咁咧有2個咧就死口唔信話呢個世界有。咁我有2個咧，我同另外一個見過啊嘛。咁另外一個見過就話肯定有。咁就拗啦。咁拗完咧，餐廳打烊啦，11點鐘。咁我哋話去邊啊？冇啊，打牌。但係仲要一路講嘅喎。有條仔話唔信啊，夠姜你出嚟見下啲咁。哎呀，點解又要講呢啲説話咧？真係。係啦，咁跟住一路行到去足管打麻雀啦，我哋嗰啲叫聯誼會啦。咁打麻雀，咁啊去到打第一鋪，仲要喺度講。仲要話如果係有嘅，即刻俾我食爆飯咁樣講啦。咁跟住之後咧，第一鋪咧和牌。和牌第一鋪發生時和牌乜嘢咧？第一鋪和牌，咁有個人咧叫清一成。就話我叫卡通4筒攤咗成副牌，我叫卡通4筒飲又食唔出。咁咧嗰個咧就坐我左手邊嘅。咁右手邊我右手邊嗰咧就攤3隻，一揀4筒就3隻，話我絕對對碗你點會食得出？即係3隻4筒。係啊。咁但係咧，我睇我自己副牌，我4筒中眼。你4筒中眼？有乜可能啊？5隻。咪咯。真係5隻嗱，真係。唔係我一個人見到㗎。唔係，其實有可能喎，因為可能啲聯誼會啲牌咧係咁撈亂㗎喎，有機會。你唔好嚇自己先喎。我唔係嚇自己，但係好驚㗎嘛，明唔明先？咁點啊？跟住我見到，咁我驚喎，但係對家唔知㗎嘛。對家唔知，因為對家冇睇過。對家唔知，咁我叫我左右家即係喺度拗嗰2個，我叫佢伸個頭過嚟望。跟住我指住2隻4筒。跟住就指住佢3隻4筒。好，大家都驚，即係你啱我啱，對家嗰個知有事就唔知咩事。我有冇即走先？冇，好得意，我哋冇。唔係喎，嗱，我頭先講嗰嘢係絕對有可能發生㗎喎。唔係，之後啊。跟住之後我哋4個講，我3個講啦，對家唔知喎，有個怪獸仔唔識世界，有咩得罪唔好意思啦。即刻講翻對唔住啦。即刻講翻對唔住。第2鋪打翻4隻4筒。嗱，仲要喺嗰度打敗圈。Edmond 呢個就唔係你講嗰樣嘢。嗱，呢個就唔係啦，如果你咁講。除非你話掉走咗啫。
有係咪先？你冇哋即係你冇再執嗰啲牌冇啊嘛？其實我嗰剎那有個衝動咧，想知道嗰隻另外嗰隻牌唔見咗，因為你睇啊嘛，答人。另外嗰隻唔見牌係乜嘢嘅？但係我又唔敢查。索性推牌就推牌一剎，冇唔知。即係扮冇嘢啦，總之。扮冇嘢咁樣。咁之後再下一次再上嗰間，因為屯門年議會嚟嘅，再上嗰一間房咧，咁已經係變成雜物房。哇！係啊，即係你唔知。喺第二晚啫喎。喂，但係冇理由嘅喎，嗱，人哋俾房你嘅時間知㗎嘛。即係俾個 number 你，咁你去3、4、6號房咁，然後跟住你上去，咁冇理由連辦公嗰個都係錯噶嘛，除非你預辦公嗰個都係有問題嘅咯。係啊，係直情嗰間房有埋 number， 有埋同一個 number 嘅，但係已經係變咗雜物房。第二日已經變雜物房。我問佢點解，佢就冇出聲，佢就話冇位擺。哇，都唔會喎，如果照計就唔係咯。嗰間嘢開咗10幾年。第二日啫喎，講緊嘅。嗰間嘢開咗10幾年，點會冇位？你冇位擺，做我嚟擺咗啦。嗰間係旺房，即係叫就比較前。門口嗰啲房，門口嗰啲房，你點會揾間咁樣嘅房？係都揾後邊啊！喂 Joey，你係咪懷疑即係佢哋都知道有啲咩嘢突然間咁即刻就要？我懷疑嗰晚係啦，即係有你係咪之後佢去執拾嗰陣咧？可能有啲嘢發生咗。喂，咁但係同你哋嗰啲朋友講啲咁嘅説話，你覺得有冇關係啊？嗱，梗係有啦。係我都覺得有㗎啦。所以係一個大成分啊，真係。你10幾年嗰間房都冇事，係我哋去有事，我哋有事。因為你講埋嗰啲説話咯，又係咪證明俾你講出咯。咁我係認佢有㗎嘛。唔係，但即係啲朋友唔應該咁樣講咯，真係。唔係後生年少氣盛。下次咧，如果你朋友咁講咧，你就話我走先啦，你哋繼續去玩啦咁樣。你講㗎咋咁樣咯？唔係講都冇用啊，因為佢同埋佢去玩嘛，佢都受害嘅其實咁樣。其實咧，即係我自己遇過多啊，即係嗰啲嘢咧，你唔搞佢唔搞你。啱嘅。係除非你自己即係叫做嚇好話唔好聽，你自己無聊啊。人都係啦，係咪先？係真係㗎，同埋佢如果佢要無端端出現咧，佢係有嘢想你幫佢，或者佢想話啲嘢俾你聽幫。係啱嘅。其次佢唔會搞你，即係大家世界唔同㗎。係啦，總之就係唔好亂咁講説話啦。好啦，呢個永遠都係啊。我細個亂咁講説話去 camp 咧，去咗山丁灣咧，跟住俾嘢上身啦。搞到差佬又要攞嗰頂帽冚住我頭咧，反白眼講國語嗰個，跟住之後我就會感應到咯，同埋有陣時睇你哋啲嘢，我睇到啲咯，就冇阿 N 啊，佢哋會睇到咁多咯。喂，唔好住，不如講翻少少嗰單嘢先，我真係唔記得點樣話你哋嚇咩事話？我讀中學嗰時代咧，我係基督教嘅。咁我就喺西貢碼頭就搭船去一個叫做三星灣嘅地方去 camp 嘅，成班同學。咁突然間咧，架船去到半路中途就落大雨。咁個船夫咧就同我哋講話，如果你去三星灣嗰邊咧，可能會遠啲啊，因為而家好大雨啊，不如就前邊呢個灘俾你哋停低玩啦咁講。咁我哋話唔係，我應該係 sorry， 應該係去半月灣啊嘛。我唔識啊，所以唔知道。半月灣係去半月灣嘅，我唔識。去唔到半月灣，就去三星灘嗰個叫做。係。咁跟住我哋仲有班 friend 未入嚟嘅，咁我就一個女仔喺外邊4點零鐘，咁裏邊已經係黑晒㗎啦。咁啲女仔就叫我Mandy 啊，你唔好一個女仔喺外邊玩啊，入嚟個營嗰度啦。咁我就話我驚咩啫？我基督教㗎嘛，有如果真係有嘅，魔鬼遠離我咪得咯。就係講錯呢句嘢咯。咁跟住都入咗營裏邊嘅喺個 camp，咁突然間聽到有船再入嚟啦。咁嗰個朋友個同學咧就好大聲叫，因為嗰個就係住西貢嘅。咁佢就話：喂，你哋啲營全部起營啊咁講，跟住話你哋紮營嗰個地方下邊以前即係死下有金塔有死人咯嚇。因為佢就係玩神打嗰啲嘅。咁跟住我係最尾一個出營嘅。咁我最尾個行出去嘅時間咧，我諗即係我當時我見到嗰個物件係個真身嚟嘅咯。個靈體
佢好多血嘅，個男人企喺棵樹嗰度望住我，咁我直情定咗型。咁跟住船嗰個就同我就學我，跟住就攞咗佢嗰啲肉啊，俾我揸住，跟住就落船啦，落翻隻船，跟住就話另外班朋友就撞我車嚟唔到，咁跟住我哋跟翻嗰架船夫揸翻個船出去西貢碼頭啦。咁我嗰陣時佢哋已經夾我中節，我覺得我心口開始有嘢壓住自己啦，好辛苦，跟住扯氣，開始個人暈啦，暈暈地，跟住佢哋就話我有料到咯。上山。我望翻轉碼頭，唔係望翻轉嗰個三星灘嗰度咧，個水嗰度係有人同我揮手咯。有人同我揮手，其實我係有少少感覺知道，但係我control唔到自己咯。咁你頭先話警察點解會俾燈泡你戴？因為我哋去上岸咧，西貢碼頭咧，應該以前舊應該係大概3個字路程，會必經嘅，佢哋行必會到碼頭嗰度。就啱啱佢哋行必見到，我想跳翻落海裏邊啦。就佢以為我食咗濕得啊。係。跟住就話俾佢聽唔係嘅，我做講錯嘢。咁跟住咁細個仲唔怕死啊嘛，諗住隔咗個零2-3個鐘頭啦，個人定啲。咁啊成班就話喂，仲有啲嘢食喺度喎，不如再行入去西貢郊野公園啦。咁樣點知行到半路，我開始又反白眼咯。咁而且係粗流利嘅國語變咗聲，跟住就遇翻嗰2個阿 Sir。咁跟住佢知道瀨嘢啦，佢就攞頂帽吸住我頭咯。咁得唔得？OK 啊，係。跟住就抬咗我翻差館咯，成班就叫我哋唔好立亂喺呢啲地方唔好立亂講嘢咯。跟住都跟咗我出嚟嘅，我翻到學校咧，我6個男 P 粉係撳唔到我一個咯，因為唔敢話俾阿媽聽嘛。咁跟住我學校啲好驚，就將我鎖咗入個 hall 裏邊咧，放低本聖經咯。咁就打電話俾我媽咪同我哥哥，咁我媽咪同我哥哥就帶我去佛堂，但係去佛堂嘅途中咧，我係反抗噶，我哥係打我噶，跟住我媽仲喊，我話叫唔好打我，佢話我哥哥就話你唔打佢唔可以善良嘅，一定要惡過佢嘅，如果唔係佢搞死阿妹咁樣扯我上咗佛堂咯。咁最後就佛堂啲人幫你清咗。係啊，扶機啊，我啲扶晒啲嘢出嚟。我都要去咗佛堂打坐寫符，因為通常我哋做緊嘢嗰時間咧，師傅會叫我哋唔好講任何嘢噶，要完晒事情先可以講出嚟噶，因為鬼有鬼通啊嘛。即係佢諗到你係咪？係啊，諗到你用咩法門去對付佢嘛。咦係喎，呢樣嘢啱喎咁。係啊，你唔可以講，唔可以泄漏噶，佢知道點樣。就鬼通會知，你講俾人哋聽，佢哋就會用第二個途徑嚟用第二個方法咯。哇，咁呢隻鬼都幾惡喎！要咁講，你即係上次講錯一句嘢嘅啫喎。佢唔係上身㗎，佢係揾我替身陪佢，做佢老婆。係啊。所以呢單嘢之後，你就開始能夠睇到啲嘢，可以通到嚟咁樣啦。我有扶機啊。濟公佢開扶機俾我，就話我喺，因為我係屬好陰㗎，我係7月出世，即係農曆7月出世嗰啲。咁話我咧個人好陰，好容易會見到，但係就神鬼我都分唔到嘅。但係好容易會感應到呢啲咯，咁樣咯。喂，下次一齊去靈探咯，好嘛？同我哋。我冇啊 ，N 佢哋咁勁㗎。你而家唔係比賽啊嘛，唔使嘅。你睇下你勁啲，我勁啲，唔使嘅。好似你頭先講咧，三門仔嗰度咧，因為我以前都住汀角路嗰邊，我住上面沙蘭小築嚇。其實嗰邊好淺水㗎，因為其實咧
我哋俗稱叫鬼問腳咯。係啊。因為以前荔枝莊都係有咁個 case 發生過嘅，就有應該係3個小朋友同埋個媽媽間嗰啲淺水灘啊，去摘荔枝啊。咁裏邊嗰啲學佬仔咧，就話叫佢哋小心啲石頭縫裏邊咧，其實裏邊係會有個沙窩跌到啲腳落去嘅。咁即係講就咁講咯，其實應該係扯掹你落去咯，係2個小朋友跌咗落去，佢哋手即係嘛，總共4個人拖手咁間水過去摘荔枝啊，睇住最細嗰個扯咗落去，跟住第2個、第3個，咁嗰班學佬嗰啲係荔枝莊裏邊嗰啲人㗎嘛，佢哋撐嗰啲船出，但係都係救到2個，救到個媽同個大女咯。但係佢哋教嗰樣嘢就係，如果人哋浸親咧，你扣到嗰啖水出嚟咧，就可以救到佢咯。但係嗰啖水咧，你哋最好係平時嗰啲欄杆咧，你啱啱將個人跨落去咧，你唔好立亂同佢壓啊，你唔識壓佢逐翻落去咧，佢即刻走噶啦。係咯。咩欄杆啊？即係要趴咗佢喺個欄杆度係咪？係啊，跨佢啱啱晾到你個橫膈膜同埋個胃嗰度可以扣翻佢出嚟咯。哦，咁樣。係啊，佢哋話消防員未到咧，通常佢哋都第一時間將人咁樣攬落嗰啲欄杆嗰度咯。即係將嗰啖水吐翻出嚟，如果唔係就真係死㗎啦咁樣會。係啦，會逐翻落去咯。哇！因為係啊，個媽咪同個大女上咗10字車嗰啲，係，因為荔枝莊都幾係嘅都。哇！即係如果咁講，你話嗰啲罅縫咧，其實好細條嘅啫嘛，點解可以卡到個人落去咧？咁樣係嘛？基本上。因為其實如果我哋嚟講嘅就係話，你唔熟水性啦，同埋你加埋嗰啲日子，咁佢哋用隻手拉你落去嗰下力啫嘛。係。你根本如果你棘到個石啦，佢唔係浮沙，你都係慢慢下沉嘅嘛。係咯。就算浮沙堆，以前我住牛頭角上邊嗰個水塘都有㗎。你係扯到人嘅嘛，你咪沉落去。但係佢哋嗰啲好快出㗎。人哋即係如果講科學啲嘅，佢哋啊，因為石罅之中個水縫罅裏邊咧，可能有個漩渦抽佢嘅。但係如果7月嚟講，我就覺得係奇怪啲咯。小心啦，真係。你成個人冇可能嗰個咁淺水嗰個地方，你即場係揾唔翻嗰2個小朋友啊嘛。冇理由睇住你扯落去，你係周圍揾唔到㗎。跟住佢哋班學佬嗰啲水上人嗰啲咧，佢哋話過幾日啦。過幾日等佢媽媽嗰啲過嚟啦，就叫喺沙灘裝香叫名西瓜咁嗰啲咯，係啦嗰啲啦。係啊，同埋我都住嗰間屋都幾驚，我都要搬。邊度？你有冇？你暫時淨係講個地方，我哋俾個預告先喺邊度？因為其實喺旺角嚟，油麻地嚟嘅麗晶大廈。麗晶大廈？係啊，我係。佢下邊有間棺材鋪嘅，油麻地紅屋仔後2條街係嘛？以前油麻地地鐵站嗰度有個3個鋪，有機鋪對面嗰座。雞記麻雀館直行尾後係咪有間？係啊，係咩里咯，係咩里嗰度啊？哦，係啊，我係要去嗰啲。買香燭嗰啲，我要買黑香噶。買黑香？黑香係愛嚟驅鬼嘅嘛。嗱，睇情況，如果泰國咧就拜神都有嘅。檀香係啦，有。如果檀香就嗰個。香港如果你去因為我問嘢，我話我幾個都感覺到佢存在啦。咁都幾係咯，